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曼聯花生台，繼續有個水哥喺度講波。好啦，咁啊，曼聯嘅轉會大龍鳳啦，繼續上演。今日一起身咧，又睇到一個大反轉啦。事緣咧就係尋日咧同大家講，有多個消息源咧就指曼聯對安保姆嘅第二次正式出價，個大浪咧已經差唔多，只需傾埋啲附加條款嘅消息傳聞嚇，甚至咧就吹到話體測咧下星期都安排埋添。但係而家最新啦，係俾最大粒嘅權威記者 David Ornstein 咧嘅最新報導咧就推翻咗啊！嗱，同大家咧睇翻 D.O. 琴晚咧最新出 post 就講咗啲乜嘢嚇？咁啊，安保姆個人取態咧就好清楚噶啦，唔使再有啲乜嘢疑問。如果佢今夏咧要離開賓福特嘅話，佢想去嘅地方咧只有一個，就係曼聯啦。呢個取態咧已經同晒賓福特同埋傳聞中嘅可能嘅潛在競爭者咧熱刺就講晒噶啦。但係喺出價問題上，曼聯嘅第一次報價45+10M 咧，同埋最近嘅最新嘅第二次報價55+7.5M 呢度最新咧由 D.O. 咧所講係仍然仲未能滿足賓福特嘅要價，而雙方嘅傾談咧仍然係繼續緊啊。咁啊，熱刺方面啦係否認咧曾經就有出過價嘅，係啦。咁啊呢個 post 嘅信息量咧都幾大嚇，咁啊簡而精嘅嗱，大家咧搭真啲咧就可以睇清楚，其實咧寫得幾微妙喎。D.O. 咧呢度咧就冇寫過咧任何 reject 或者類似嘅字眼，只係有寫仍然咧未滿足到賓福特嘅要價。咁呢度或者咧隱約透露咗賓福特咧到底想點嚇？咁啊繼唔繼續加價上去追咧？今次條片我就嘗試咧由我個人睇法咧就去講講曼聯咧應該點樣應對啦。好啦，首先咧先講翻價錢先，總價嚟講咧其實已經搣到咧估下價錢㗎啦。55+7.5M exactly 咧就係曼聯今夏第一簽咧估下嘅買入嘅總價嚟嘅，即係外界咧一直所講，賓福特咧要求安保姆同埋估下個價要睇齊，總價嚟講啦，其實咧已經算達成咗㗎啦。但係關鍵咧，我估好可能咧在於附加條款嘅問題上，可能咧就唔係 set 到咧咁容易達成啊。嗱，呢度咧有可能咧就係一個主要嘅爭拗點啦，亦都係點解 D.O. 咧冇話賓福特 reject 咧？因為睇落加埋咧就係有62.5M 嘅，但究竟之後到時係唔係收得足數咧？可能咧仲有幾大疑問。而賓福特咧可能咧就係想要個更大保證啊，可以收足數，即係啦，佢哋嘅取態有機會咧就唔係拒絕，即係想喺附加條款度爭取一個咧更有利嘅 terms， 等佢哋咧幾乎可以收足嘅 terms。嗱，我呢度咧就唔可能知道咧曼聯到底咧就俾咗一個點樣嘅7.5M 附加條款嘅 offer 咧俾賓福特，會唔會係一啲咧比較難達成嘅條件咧？例如新一季曼聯係要拎到前5啦，有歐聯資格先至有效，定係安保姆新一季咧繼續喺聯賽度要有到20球先至有效咧？咁啊呢啲數都係咧比較有一定難度嘅。咁可能附加條款咧未係賓福特嘅心水，呢度咧就係第一個主要嘅 point 先。至於第二樣啦，其實咧我就想質疑翻，到底曼聯呢大半個月嚟係做過啲乜嘢溝通呢？嗱，第一口價數翻咧就係6月初最開始嘅時候咧已經出㗎啦，然後咧呢大半個月一直咧就話保持傾緊。當大家以為啦不停來回咁傾過啦，了解晒之後咧先至出第二口價可以順利搞掂嘅時候，但竟然係原來未得嘅喎。喂，咁呢大半個月究竟傾咗啲乜嘢先？傾咁耐啦都未摸晒個底。傾咁耐再到出第二口價，先知道賓福特仍然仲係未滿意。喂，咁究竟班管理層喺度傾咗啲乜嘢嘅咧？咁一直都講㗎啦，安保姆咧就係要爭取咧喺開操之前咧就買埋，等佢咧就順利可以有更多時間，可以季前咧同埋成隊波咧一齊操一齊去 tour， 希望咧就盡可能準備最好咁去迎接新一季。但係原來搞咁耐啦，曼聯仲未知道賓福特到底真正想點喎？呢個 point 咧諗翻都幾失敗。然後啦，第三樣嗱，安保姆咧直到而家嘅取態咧仍然係非常堅定嘅，堅持咧即係想嚟曼聯，呢樣咧就對我哋最有利啦。再加上熱刺由 D.O. 報咗咧就否認有出過價，即係成個情況係得我哋曼聯正式傾緊呢兼有2次出價啫。而安保姆亦係只想嚟曼聯嗱，正常嚟講咧呢個情況應該就幾好傾嘅，但真係估唔到嚇，玩足咁耐成個月啦，7月都就嚟啦，但仲係未得。咁我覺得嚟到呢個時間，雖然大家咧見我成日咧就話翻曼聯管理層，但係同時賓福特都毫無疑問咧就係玩緊嘢㗎啦。咁啊講到嚟呢度，曼聯到底下一步咧就點做咧？仲加唔加價咧？跌落去咧？咁問我嘅話，兩個咧比較重要嘅角度咧就係諗嘅。我覺得咧就要為呢單交易咧設個限期先，因為咧就冇可能一直咧就陪賓福特咧慢慢玩落去。嗱，今夏係組軍啦，其實咧就已經拖慢咗。
尋日條片咧都講咗啦，人哋曼城、利物浦都買晒人，曼聯咧仲喺度每下，咁啊傾足大半個月，仲同賓福特咧繼續爭持緊。係啦，我覺得啦，首先曼聯咧就唔可以繼續咧就俾賓福特咧帶住嚟玩先，可以定個限期先嘅。例如7月7號啦，開操之前仲未傾得掂嘅話，就唔好再傾啦。已經玩咗太耐啦。咁啊，睇翻曼聯而家喺呢個夏窗以嚟嘅傳聞咧，攻中位買咗古夏，又再傾安保姆之外，就冇再點傳啲其他攻中目標噶啦。咁啊，可能曼聯真係要準備定好呢條線。如果喺個限期之前都買唔到安保姆嘅話，我哋係咪仲揾其他攻中目標呢？定係呢個右攻中位啦，俾翻阿麥去打正選就算。而右翼位咧，主要咧就用翻晒達洛治同埋馬沙咧就算。咁係啦，曼聯咧，我覺得咧應該諗多一步，同埋咧擺翻個姿態咧俾賓福特睇先啱。要 show 到我哋咧，就唔係必須一定要買安保姆嘅。唔啱嘅話，我哋咧就要有組軍嘅 Plan B 準備，可能即時轉去重錘傾前鋒位就算，攻中位咧就唔再買人，咁樣咧先唔會再俾賓福特咧食住。而第二樣啦，關於賓福特要價，嗱講好咗咧搣到估下個價咧就唔好再加，我覺得咧呢樣咧都要堅持住嘅。尋日咧我就出片講，我話爭少少咧咪俾埋佢咯。咁而家俾到55再加 7.5M 啦，都仲話未得嘅話，我覺得最盡咧就係去埋俾晒啲正價足 62.5M。如果財政上 support 唔到嘅話，咪或者咧可能再分期耐少少咁樣俾咯。即係講好咗啦，同估下個價咧就係同估下個價，極限咧應該咧就係俾足正價 62.5M。再唔得嘅話咧，就真係唔好再同賓福特玩啦，因為咧真係玩唔完嘅。係啦，方案上一係咧就 counter offer，俾個再易啲達成嘅 7.5M 附加條款；一係咧最盡，直頭咧就去到俾到盡，俾足咧 62.5M， 但係分期咧就多啲。至於呢個 62.5M 嘅總價咧，就真係唔好再喐啦。如果賓福特而家先再嚟話要超埋估下個價嘅話咧，咁啊真係睬佢都有味。同埋咧應該永久 blacklist 埋，唔好再同賓福特咧再做任何買賣啦。係啦，呢個咧就係我而家嘅諗法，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咧？可以咧留言一齊傾下。之後啦，跟住咧就到講埋呢4大翼鋒嘅放售情況。嗱，雖然咧就係本身咧就未有乜嘢大嘅 update 啦，但我有關注埋佢哋可能會去嘅球會嘅動態。咁安東尼一方面，據傳咧佢就願意咧減薪去貝迪斯嘅，而睇翻貝迪斯咧唔覺，今個夏天咧都做咗2單大雕噶啦。之前喺張卡度數咧就賣咗去馬體會，而家最新啦有放埋捷西斯洛迪古斯就去科目，加埋咧就有成50幾萬歐元落袋嘅。喂，係咪係時候俾啲誠意啦，拎翻舊錢嚟買安東尼呢？嗱，好多球會啦，連埋頭先講嘅賓福特都係對住曼聯咧就特別咬得緊，而想買我哋嘅人嘅時候咧，就成日咧都話冇錢。連借啊都要咧，我哋孭翻唔少人工咧先借。咁貝迪斯啦，之前係咁瘋狂咁樣放風就話好想買斷安東尼，但係冇錢買。喂，但係而家全世界知道你袋咗50幾M啦，唔好再扮窮咧，就想揾曼聯笨下。係中意安東尼嘅，係要買嘅就俾咧我哋對安東尼嘅要價嚟。冇記錯咧，曼聯之前啲傳咧好似只係要25啊或者30M 咁上下嘅啫。咁以安東尼上季借西甲嘅表現係絕對合理嘅。咁啊係啦，嚟緊密切留意住貝迪斯咧係咪真係嚟買安東尼啦？好啦，今次咧就講住咁多先。想支持我嘅話，就喺加入 Patreon 做會員，或者將翻呢個 YouTube 都得嘅。感謝支持先。好，我哋下條片再見。